43題，咁有5個 full time 同埋3個 part time，咁喺入邊呢，要揀7個出嚟。OK， 咁呢個位會係一個 C 嘅 setting 啦。咁但係揀完7個出嚟之後呢，佢仲有要求嘅喎，佢仲要排隊嘅喎。嗱，前邊就係 C， 排隊就係 P 啦。咁佢要呢 no part time and next to each other， 即係全部 part time 都分開晒嘅喎。咁有幾多條隊呢？咁我哋首先由 C 嗰度列 K 先。OK， 有5個 full time 同埋有3個 part time。而家呢 total 要揀7個人出嚟。咁可以有啲咩 case 啊？咁啊5個 full time 咯，揀中同埋2個 part time 咯。又或者揀中4個 full time 同3個 part time 咯。OK， 咁啊跟住我哋再做個 case 諗啦。如果你係揀中5個 full time 同埋2個 part time， 咁呢度條式應該就會係5C5乘3C2啦。咁跟住之後，你要排隊排到啲 part time 全部分開晒嘅，即係排咗全部 full time 先。跟住呢，再喺嗰6個窿嗰度攝翻2個 part time 入去。OK， 咁下邊嗰個 case 呢，就係先排4個 full time 先，跟住再喺嗰5個窿入邊攝3個 part time 入去。OK， 咁 overall 有幾多個情況呢？條式應該就係5C5乘3C2，呢個係計緊第一個 case 揀型嗰部分，之後再乘排嗰部分5P5，再6個窿排2個 part time 入去6P2。OK， 再加第二個 case 就係5C4乘3C3，跟住4個 full time 排咗先，呢個應該係用 P 嚟㗎，4P4，跟住再乘5個窿入邊排3個 part time 入去，咁啊撳晒佢就係個答案㗎啦。咁啊小心啲撳啊 ，OK， 因為條式都幾長嘅，咁呢啲題目基本上都係咁㗎啦。OK， 撳出嚟呢，18000，答案就係 C 啦。